家睇緊 Orange is the New Black。Hello， 大家好，又係阿 Gobi 啊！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嚟煮嘢食嘅。咁平日嘅禮拜六日咧，我同契琪咧就會喺屋企食早餐嘅。咁一係就嗌外賣啦，一係咧就會自己煮嘅。咁今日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pancake 嘅 recipe 嚟嘅。咁如果大家對於煮嘢食嘅內容有興趣嘅話咧，咁記得要睇落去啦。我會都將成個煮嘢食嘅 playlist 擺喺呢度嘅。咁如果大家係新嚟到我 channel 嘅話咧，我 channel 係關於 wellness 啦、natural organic beauty 為主嘅，亦都有少少關於環保嘅題材啦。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啲嘢嘅話咧，咁記得去翻我個 channel 度睇下其他嘅 playlist 啦。喜歡收到我即時資訊嘅話咧，都可以去翻我嘅 social media 啊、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嗰度 follow 我嘅。咁好啦，我哋而家開始煮嘢食啦。好啦，我哋去廚房。其實要準備嘢咧係勁簡單嘅。嗱，呢個咧係我喺iHerb 買嘅一個叫 Flipjack 嘅一個 protein pancake mix 嚟㗎，真係超簡單。因為點解我咁中意佢咧？其實佢係 mix 好咗噶啦，咁咧你淨係需要加翻水，其實就可以煮噶啦，勁方便咯。咁我會有士多啤梨，陣間就會切粒粒嘅，又或者開邊啦都 OK 噶啦。咁大家當然要有易潔鑊啦、煎 pan 啊呢啲，咁樣就係咁簡單啦。pancake mix 啦，我會量1 cup 嘅份量嘅，2個呢一個羹。咁啲粉就喺呢度啦，之後咧就會落1/3個 cup 嘅水，咁2份嘅。之後咧再加多2個 tablespoon 嘅水。跟住咧就大家揾個呢個 whisk 咧，就呢度我諗整到3至4塊啦。最緊要咧佢冇大粒粒咧，其實就 OK 噶啦。跟住咧就由得佢擺下啦，擺3分鐘。咁呢個 meanwhile 咧，我哋就可以切咗啲士多啤梨啦。大火燒紅咗隻鑊之後咧，先至可以較細啲，我哋先至嚟煎個 pancake。咁上下啦。我呢個 pancake 咧，我就唔落油嘅，因為我嗰個易潔鑊實在太好用啦。而家家私買嘅易潔鑊勁正啊，佢唔使落油，但係都唔會黐底嘅。咁啦，唔知大家有冇煎過 pancake 啦？咁煎 pancake 嘅首要條件咧，就係唔好太大火，同埋咧你睇到佢啲 bubble 走晒出嚟啦，藥略嗰個邊邊咧都變咗啞色，冇乜光澤咧，就可以反轉佢噶啦。咁但係就唔好反完之後係咁揾啲嘢壓佢，因為你想食 fluffy 嘅 pancake 咧，就唔好壓實佢。大概咧，我哋呢個 recipe 嘅份量咧，係可以整到3大塊 pancake 嘅。煎起咗攤凍咧，我哋就可以開始 decorate 啦，亦都係我覺得最開心嘅一 part。咁通常我都將最醜樣嗰塊咧就擺喺底嘅。咁然之後咧，我哋今次會落呢個 cashew butter， 即係呢個腰果醬。大家中唔中意食 nut butter 咧？好好食啊！嗱，雖然咧佢係冇糖嘅呢隻牌子，咁但係咧我好中意嗰個香味啊！咁你搽咗個 butter 之後咧，就可以將嗰啲開邊嘅士多啤梨排上去啦，係咪好似整緊士多啤梨撻咁啊？之後咧我都會加少少甜味俾佢咧，就落咗個 blue agave 嘅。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maple syrup 啦，咁但係我就唔係好中意落 maple syrup， 因為嗰啲升糖指數都幾高，咁就可以用阿加肥去代替啦。咁因為阿加肥嗰個甜味咧都有喺度嘅，但係咧嗰個升糖指數就冇一般我哋食開嘅糖漿啊嗰啲咧就咁高，咁相對地咧都會對嗰個血糖嗰個升幅咧就冇話咁突然間叭叭聲升得咁高，咁佢會慢慢俾啲即係慢慢釋放啲能量俾你，咁其實對嗰個血糖穩定咧都係好好嘅。咁如果大家有食開糖漿咧，就可以考慮下用阿加肥啦。咁如是者咧，我哋呢2塊 pancake 咧都係咁樣做嘅，跟住咧放埋最頂嗰塊咧，我都會落多次糖漿。咁但係咧每一層咧都唔使落太多嘅，因為咧如果你層層都落勁多咧，就會超勁甜噶啦。
最尾當然我嘅最愛就係呢個有少少似芝士味道嘅呢個 Nutritional Yeast。當然啦，佢都有好豐富嘅維他命 B 俾到大家嘅，咁就可以幫大家醒下神啦。好啦，咁呢個呢，就係我介紹俾大家嘅我哋禮拜六日嘅早餐。是第一日嘅早餐，其實都 average 一個禮拜食一次啦。咁我哋就係啦，生果咧就自己揀啊，我試咗俾你，咁大家可以用香蕉、蘋果咩都得嘅咁樣啦。咁佢有勁豐富嘅好多營養，咁早餐應該要食多啲嘢嘅，係啦，就係咁啦。咁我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為大家準備嘅呢一個早餐啦。咁如果喜歡嘅話咧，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啦，睇埋其他嘅 playlist 啦。仲要唔好唔記得去翻我個 channel 度撳着嗰個鐘仔 subscribe button 旁邊咧有一個鐘仔嘅，你撳着佢咧，下次我 upload 新片咧就會係第一時間通知你噶啦。講多樣嘢俾大家聽，近排我好喜歡嘅一個嘢飲薑蜜，我攞個樽俾大家睇，呢一啱啊，呢一啱。但係啲薑咧俾我食晒啦，嗰條我喺度諗緊可唔可以淨係買啲薑嘅咧？我唔知佢有冇出咧。呢個我喺一田買嘅，好好飲啊！特別係嗰啲薑嘅 ginger pickle 啊，佢叫即係醃咗嗰啲酸薑，好好味啊！咁其實呢個咧係一個薑蜜嚟㗎，咁但係佢有少少酸酸地嘅味道嘅，好好味，好醒神。朝頭早飲咧就最啱啦。係啦，咁好啦，煮起咗個早餐，我而家要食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下個禮拜六再見，拜。